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溫哥華房地產資訊站，我係 Mike 嘅。我而家喺 QE Park 嘅。點解呢？因為咧，我上個禮拜咧就受到一個發展商嘅邀請咧，去幫佢拍一個樓花嘅。咁當然啦，我係唔收費去拍呢個樓花，所以咧我講嘅嘢都係中肯嘅，好嘅有講，唔好嘅都講。咁呢個樓花咧就係咧 Voice VOYCE Voice 啊，咁啊係發展商個名咧叫 Forfield， 係一個新嘅發展商嚇。咁點解我要拍呢個樓花呢？係咪我特別推薦佢呢？嗱，我可以咁講，我每一次拍一個片呢，未必係真係話一定要 hard sell 到佢係乜都好，唔好嘅嘢呢，我都照樣講嘅。到最尾嘅決定權咧，都喺翻咧觀眾同埋咧買家嗰度咧去決定究竟呢一間屋好定唔好。所以咧，你哋嘅留言，即使係彈佢、讚佢咧，我都非常之歡迎大家一齊去討論嘅。點解我要今次要介紹個樓花咧？最主要目的因為咧喺上年咧疫情未咁犀利嘅時候咧，有好多嘅展銷會咧就喺香港度舉行嘅。咁其中一個咧就係 Voice 啊。咁就有幾個客人咧都同我詢問咧 Voice 一個 project 嘅。咁實質上因為咧喺溫西呢個地方，其實咧尤其是係 Cambie Corridor 呢啲地方咧，其實喺呢幾年啦，甚至乎呢10年啦，都係發展得非常迅速，有好多呢一種咧比較係叫做矮層少少6層左右嘅一個condo 嘅公寓。係石屎嘅公寓咧喺呢度去發展嘅，咁多選擇，亦都有好多人係有興趣啦。因為畢竟咧呢度都係喺 QE Park 側邊，所以點解我今日就喺 QE Park 度拍呢個 intro 啦。咁所以咧陣間咧就會同大家分析得更加多啦，包括咧就係呢個售樓處裏面佢嘅用料啊、各方面嘅資訊啦，同埋一個appliances 啊咁樣啦，當然啦例牌啦，咁同埋咧就同大家講一講呢一區究竟而家現樓咧就係嗌價係幾多錢啊，個狀況係如何啊，同埋佢咧呢個中學、小學嘅校區啦，仲有咧就係佢交通嘅方便程度啦，幾多分鐘去到 SkyTrain 各方面嘅。咁你中意我哋頻道內容要點咧？就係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hit 埋個鬧鐘仔啦，同埋有任何問題留言歡迎下得 comment 啦 ，WhatsApp、WeChat 我都得啦，打電話亦得啦 ，email 都得啦 ，share 俾你朋友睇啦，同埋咧就係加落我嘅 Facebook page，咁所有資訊你第一時間收到噶啦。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即刻睇片啦。Voice 位置喺5168 Cambie Street， 係一棟6層樓嘅 concrete building。佢最大嘅賣點咧就係背靠 QE Park。發展商個名叫 Forfield， 係新嘅發展商，佢哋提供唔到 past project 俾我參考，淨係知道佢哋過往做過一啲 luxury home， 同埋將會有一個 twin tower 咧喺呢一個 Surrey Central 嗰度嘅。唔想吊大家癮，講咗價錢先。Studio 由609900起，尺數係466尺至到515尺。一房629900起，尺數係由447尺至到525尺。兩房1039900起，尺數由706尺至到982尺。三房142萬左右，尺數由909尺至到1094尺。一房以下冇車位跟，兩房1個車位，三房包2個車位。一樓至4樓普通單位咧就樓底9尺，5樓6樓特色單位樓底9尺半。預計2023年落成，其他資料包括係 payment terms 啊，或者管理費啊，詳細啲嘅價錢咧，歡迎同我聯絡，我再同你慢慢傾。頂樓 penthouse 咧仲有自己獨立嘅私人平台花園，而特別之處咧就係上平台花園嘅樓梯係室外嘅，就唔會佔用佢 interior space 啦。俾張 rendering 相俾大家參考一下先。講翻位置先 ，Cambie Corridor 咧最近呢幾年咧都有好多新嘅項目發生嘅。位置其實就係咧 Cambie Street 夾 King Edward 以南嘅一直落去方向，沿住 QE Park 咁樣落去嘅。咁我 check 過佢哋而家啲新落成嘅現樓嘅市價，計翻平均尺價，大致上咧一房咧就尺價咧1220蚊左右啦，兩房咧就1354，而三房咧就1465嘅。一個1100尺嘅三房咧，大約總價咧會係160萬左右。而呢個區嘅獨立屋咧，10年以下最平嗰一間咧就係350萬左右，4000尺地，3275尺室內。比較過先知道應唔應該買嘛，所以你如果睇過其他嘅展銷會咧，有興趣想實地考察或者比較貨源咧，歡迎同我聯絡。咁而家我哋就去睇一睇佢示範單位啦。Countertop 咧就係用 Quartz 石英嘅，27寸星盤，再配德國牌子 Hansgrohe 嘅水龍頭。Miele 嘅2合1微波爐焗爐，
廚房電器大部分都用 Miele 嘅，包括明火煮食爐啦、24寸或者30寸嘅雪櫃，同埋 dishwasher 嘅。Penthouse 嘅廚房電器就會用 Gaggenau 嘅，而佢哋嘅廚櫃都用意大利名牌 Cellini 嘅。Drawers 裏面咧就裝咗 organizers， 仲有 built-in 嘅垃圾分類桶。廚櫃都係 soft closing， 仲有呢個 Magic Corner。睇下佢示範單位嘅廳，當然家私就唔包啦，同埋電視呢邊嘅裝修都唔包嘅。而佢嘅地板呢，就係 Engineering Hardwood， 頭先講過9尺或者9尺半樓底，全屋中央冷暖氣。呢個就係個廳嘅 rendering 相俾大家參考一下。呢個就係佢嘅示範單位露台啦，一定會同實地有啲出入嘅，不過俾大家參考一下先。影下佢啲 closet， 不過咧提提大家，佢嘅 closet 咧就唔包嘅，只係會包咧一啲普通嘅一啲架。我嘅個人意見就係而家好多樓花咧都包啲 closet 嘅，所以我印象真係唔係咁好。廁所有 new heat 地熱啦，而家好多新樓都有噶啦。廁所我就覺得佢做得唔錯，全部嘅牆咧都係用 marble tile 嘅，咁佢全部水龍頭都係用呢個 hand scroll 啦。花灑咧就會有埋佢 ceiling mount shower head 嘅。Master bathroom 咧就會有 double sink， 呢啲 medicine cabinets 咧就包嘅。佢哋嗰啲 cabinets 咧都係用意大利名牌 Cellini 嘅。但係大家睇完咗佢裏面嘅靚嘅嘢啦，包括係佢嗰個售樓處啊、用料啊、設計咁啦，同大家分析過佢附近嘅一啲數字啊，而家嘅現樓賣緊咩價錢啦？想唔想睇下地盤呢？而家即刻帶大家去睇一睇地盤啦！地盤呢就喺37街甲 Cambie， 由於佢銷售已經超過咗 55%， 符合咗呢個借貸條件呢，咁所以呢，喺今年嘅年中佢哋就會開始呢就動工。屋苑大約係3至4個 lot 組成。呢棟就係佢側邊嗰棟樓 Charlotte 嘅第2個屋苑嚟嘅。咁我而家呢，就喺佢呢一個 site 嘅後巷嗰度去睇啦。呢4間屋呢，咁就大致上呢都係咁樣嘅。距離最近嘅 SkyTrain Station 行路8分鐘。好啦，今次咧試下啲新嘢啊！我成日咧喺嗰個 Google Map 嗰度咧都話幾多分鐘去到邊度啦。咁我而家就試一試行啦。我 Google Map check 到咧就8分鐘去到 SkyTrain Station Oakridge 嗰度嘅。咁我就由而家呢一個位置咧就行過去，就數住時間。而家咧就1點03分啊，晏晝。咁啊睇下去到嘅時候究竟係幾多分鐘啦？即刻行啦！啱啱好啊，未到8分鐘，我就行到嚟呢一個 Oakridge 呢一個SkyTrain Station 度啦。Oakridge 夾41街嘅 SkyTrain Station 搭6個站就到 Downtown Vancouver 啦。咁呢個 Oakridge Mall 咧喺西區嚟講咧係一個大 mall 嚟嘅。不過近期咧佢就又有一個大嘅翻新啦，咁所以好多個鋪頭咧都閂咗門噶啦。大部分嘅鋪頭咧會喺2024年慢慢會開翻。圍繞住 Oakridge Mall 附近，包括41街咧都起咗好多新樓。另外一個 SkyTrain Station King Edward 咧就行路10分鐘到。咁其實咧喺轉一個角咧就可以上到嚟咧 QE Park 噶啦，行上去就到噶啦。咁 QE Park 就好大啦，平時春天啊、夏天咧就好多人去賞花，亦都有網球場啦、lawn bowling 啦等等。講一講佢嘅所屬中學 Eric Hamber， 行路11分鐘，揸車2分鐘就到學校。分數6.8分其實就唔差嘅，咁但係相對起西區嘅一啲名校，好似 Lord Bin 嘅 Public School 啦，或者係啲私校唔再講啦，咁當然啦就冇佢哋咁好啦。再睇埋小學 Sir William Van Horn， 揸車4分鐘到學校，分數6.7分。對將會有小朋友嘅家庭嚟講，非常重要嘅就係佢距離 BC Women's Hospital 同埋 Children's Hospital 嘅距離呢，揸車只需要3分鐘。好啦，售樓處又睇完，地盤又睇完，配套又睇完啦，大家感覺如何呢？好嘅同唔好嘅都歡迎一下低留言啊！最緊要呢，我哋呢就係公平公開地呢去討論嘅。咁如果有任何問題，歡迎呢都可以同我私底下聯絡嘅 WhatsApp、WeChat 啦、email 啦，或者係打電話都得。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